好，有門啦。咩生話？寫實，即係個餅條。講嘅但係有啲挑戰性嘅嘢。華記啊，合時桃花。呢細啲，呢細啲。望多次桃花園啦，好，轉過嚟。呢個位幾靚。望下啦，山河氣象，泳水加風，好，城市加持。好啦，離開啦。呢度蛇山村，睇嗰個古樹啊！唔緊要，佢有河馬嗰個 logo 跟住啊，喺後邊啫嘛。跟住啦，跟住啦。哦，呢個入嘅，嗱見到啦，嗰棵大樟樹啊。哦，好啦。OK。過百年啦，應該。好。樟樹啊，老樟樹啊，哦，幾大棵。呢棵樟樹。搬算數啦，唔係咁近啦。好啦，離開呢個神樹啦，蛇山村嘅神樹，咁喺村嘅後邊嚟嘅，咁我哋繼續啦。坐第幾班車喂？我哋去邊度？我哋睇完啦，跟住去邊度？好，跟住上山。上山 ，OK， 好，大家小心啲好啊！哇，好多人喎今日。係啊。係唔錯，好。哇，呢棵樹都好靚啊！哇，嗱呢棵樹，隨和嘅。有乜嘢嘅都擺晒喺個網站上面噶啦。係啊。慢慢上。中間喺條掣。係啊，等人唔好走啊，等我過嚟啊。好，中咗條俾人借咗。係啊，嗰度得㗎啦。誒，睇出嚟啦。喺前面嗰度乜鬼嘢？沿途都係嘅。係。我哋上蛇山。過咗咁耐，你走上嚟，我係咯。有棵樹冧咗落嚟啊！大家穿過去啦，穿過去。係啊，低個頭啊，睇住撞頭啊！係，慢慢嚟，行多步，唔好顯住。係啊，過咗。你捐山窿先。好，捐咗過去啦。OK。好啦，大隊啊，去到標高處啦，蛇山嘅標高處就195米高啊。咁我哋而家喺130度啦，130、140度啦。
哦，兩旁啲竹好靚啊！啊，呢度啲竹樹啊！早晨啦！係咯，頭先好似好啦，對面大刀人，呢個啊，後邊嗰個哎，大刀人咁近㗎原來，唔近嘅，行上去都幾嘢嘅。係啊，好啦，我哋到頂啦，到頂啦，195啊，蛇山標高柱，隊友到晒啦。嗱你馬騮山你好，離開啦呢個蛇山啦，195m，好啦，後邊就係大刀人，好，跟住走啦，隊友走啦。好啦，沿途呢啲紫穗引路啊，好，繼續。所以咪話跟住由呢邊過嚟嘅，啊，標高柱喺中間，呢個蛇山。好啦，下邊就係大埔太和嗰邊，嗰度中間嗰位太和。有啲塞車，塞路，塞人啊，塞人。好，慢慢啦。OK， 早晨啦。有咩功能啊？我真係有啲話引路咯，哦，行山啲人放嘅，唔知係梗一定係㗎啦。即係嗰啲碎紙機攞出佢碎出嚟啲嘢。係咯。冧咗落嚟中間棵樹，好穿過去。好啦，去到呢個位啦。好，繼續啦。水務設施。好。只20句，年糕啊！你企咩先？你幫我影，你幫我影，你幫我影。呢邊出嚟嘅，咁咧係啦，呢個年糕，大優。埋去，企定，放，企定，你嚟，等陣仲有呢棵嘢，呢個位置。好，走啦，大優完走啦。OK。好，差唔多啦，嚟到呢度啦。呢個叫小靈山。好，途經呢個度。好啦，嚟到呢個位啦，差唔多出到太和啦。嚟到呢個位半春園啦。咁我哋由呢度落嚟嘅偉徑啊，咁啊行
好，走啦。橋底喺度，轉翻落去。好，出到太和啦。你唔好喎，我唔聽啊！屌，佢打你。種得咁靚，哦，太和啦。好啦，散隊啦。好，散隊啦。下一期啦，拜拜。喂，如果座樓就係㗎，座樓就係㗎。白色嗰度就係太和站，下邊咧就係下邊有火車站嘅。OK，唔緊要，問人都問到㗎啦，問人都問到啊。好，嚟到太和啦。有火車有巴。